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哋啦！今日咧，我哋就開呢個傳說巨神耶！我哋咧又買到呢個傳說巨神啦。咁我哋上一次咧開呢個殺手死人嗰陣時咧，已經養咗個盒出嚟俾大家睇一睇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正式咧同大家開箱先。好，我哋睇下個盒先啦。首先就係未開箱之前，哇！今次咧連埋一個發射器㗎喎。咁咧呢一隻陀螺咧屬於個左右回轉嘅。喲！哇，犀利啊！都未玩過左右回轉啊！係啦，我睇個盒咧已經紅卜卜咧，好吸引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大家都喺度猜度緊呢個主角究竟係邊個嚟嘅喎？紅仇。究竟係咪紅仇咧？定係叫用吸血魔狼嗰個人過去嗰個男人呢？咦，係喎！吸血魔狼嗰個過去嗰個男人係邊個嚟嘅咧？大家都仍然係一個非常之一個謎啊！係啦，咁背後咧就有講解一下咧佢點樣各個部件嘅分別啦。好啦，咁講講每個部件啦。咁今次係3個部件都唔同咗嘅。咁就個 layer 咧，佢今次咧就叫做財寶嘅手巨人啊。咁啊，照日文咁樣譯啦。咁我哋香港就譯咗叫做傳說巨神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個 layer 咧就又因為中間咧佢會有一個metal，即係用鐵做嘅 chip 啦，咁藏咗裏邊嘅。咁咧佢話咧右轉嘅時候咧就會有 upper， 咁我唔係好明咩叫右轉嘅 upper 啦。咁另外咧左回轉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一個追擊嘅能力啊，咁然之後就可以使出嚟啦。咁呢個係屬於一個有神能力嘅 layer 嚟嘅。咁呢個解釋就係咁樣講嘅。咁另外7號鐵啦，係有7把刀啦。咁佢好犀利喎，講到咧就話又可以攻擊啦，又可以防禦，又可以持久嘅。咁就屬於一個 balance 嘅系列嘅 disc， 咁就 balance 嘅 disc 啦咁樣。咁另外咧，最後咧有一個 MR 新嘅 driver 啦，佢就會係有一個鋸齒形膠狀嘅底啦。咁佢就話講到咧就話你shoot嘅時候唔同角度啦，咁就有唔同嘅效果出嚟啦。咁佢又可以做得到攻擊啦，咁亦都可以咧做到一個持久嘅咁。亦都係一個 balance 嘅哆啦班啦，咁就即係一個balance 嘅 driver 嚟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會有一個官方改造嘅介紹，我哋陣間都會試一試嚟玩佢嘅。度咧就有講到咧，利用嗰個發射器嗰支棒咧去改變佢係左回轉或者係右回轉嘅。咁我哋陣間咧都會示範一下俾大家睇睇點樣樣㗎。咁啊，背後咧就有咁嘅詳細解釋啦。咁就係插嘅方向唔同啦，令到佢係變成左右拉出嚟個回轉，亦都係唔同嘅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就會開箱啦。好，好打開佢啦，又係見到啦，見到個曲啦，同埋嗰個發射嘅標籤啦，嗰幾靚喎，真係想剪鬼咗嚟放落嗰個發射度先。好，然之後攞出嚟啦。又大又係好大盒啊！攞出嚟先，耶！又跌咗添。耶！開出嚟啦，就係有呢個咁多嘢喺度噶啦，睇睇先。哇！有貼紙啦、部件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做出開嚟睇睇嘅。哇！好，呢個貼紙有啲特別喎，就係呢個發射器嘅貼紙有寫住佢嗰個咧。哦，Beyblade 發射器都有貼紙係嘛？發射有貼紙啊，即係好似之前咧聖劍發射器咁樣樣。仲要自己拆嘅嘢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拆開佢，同埋而家砌埋佢先。Yeah. 好，我哋先睇咗呢個陀螺先，因為呢個發射器都要研究下。就有3個部件啦，分別咧就係主角，另外咧就係個底啦。個底咧原來係咁樣樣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個7號鐵啦。咁7號鐵啊就有7枚呢個刀仔嘅3個部件啦，冇 frame 嘅喎。你今次呢一隻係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睇睇個底先。呢個背脊咧，你睇啲齒度度，哇，有幾個齒啊？加埋埋。每一邊咧都有自己獨立4個齒咁滯喎，係喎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哇，每邊都有啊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試下咧，扭埋佢聽下個聲先。好，咦，都實喎。俾我扭下得唔得？係，都幾實喎。哦，係喎，唔易扭喎。係咯，都要俾少少力先得喎。好，順帶咧咁去睇一睇個底啦。頭先我哋都冇睇到個底。好啦，個底咧就係一個新底嚟嘅。咁啊，原來係咁嘅樣子嘅嗱。咁我初頭都以為好似武神咁樣樣啦，以為嗰啲粒粒嚟嘅，點知原來唔係嘅。佢一個好似一個花形咁樣，然之後中間咧再有一粒
突出嚟嘅圓理一個位置咁樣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睇完齒之後咧，我哋留意翻呢個面咧，呢一粒咧就係呢個鐵做嘅 chip 啊，鐵做嘅 chip 啊，係啊，成粒咧係唔可以除得出嚟嘅，就唔同之前嗰啲 layer 嘅。神代 layer 咧係可以扭到出嚟嘅，但係呢一個咧鐵做咧就扭唔到嘅，係藏咗落去嘅，係成粒藏咗落去嘅，係不能夠扭出嚟嘅。係喎，仲有都冇嗰啲粒位俾呢個。咁啊，呢個係呢一款嘅 layer 嘅特別嘅之處啦，亦都係個獨特嘅之處啦。唔知之後再出嗰啲 layer 咧，有呢個 metal 嘅 chip 嘅話咧，咁唔知係咪都係全部都係啤死晒落去啦？好啦，跟住咧關鍵咧就要攞呢支棒咧出嚟咧，去扭佢呢個 layer 嘅後邊呢一度啊，去改變佢嘅左右回轉嘅。咁點樣扭咧？就原來咧我呢個棒上面咧係有一個凹位嘅，嗱呢個凹位啦，咁凹位咧就對翻住咧呢一個 layer 嘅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咁我哋扣落去啦，好啦，咁扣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扭啦，哇！記住要扭到咔一聲啦，咁先至為之啱嘅。而家應該係變成咗咧左回轉噶啦。係啦，咁我今次係扭咗呢邊啦，咁就變咗係左回轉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又試下扭翻轉頭啦。係，咁啊扭翻轉頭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會係變咗右回轉啦。今次應該係向翻呢邊扭嘅。係啦，咁啊變咗右回轉啦。咁啊發射器咧，佢亦都係有左右兩邊嘅。咁佢呢度有個字啦，寫住咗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呢個右邊啦 ，left 啫。呢邊咧就係 right 啫。咁我而家就試下插條棍落去咧，俾大家睇下佢啦。咁咧，其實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咁見到扭嘅方向咧，就咁嘅。好啦，如果我插去另一邊咧，就係咁啦，調翻轉嘅，咁就好清楚見到啦。所以就唔會插出嘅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再睇下咧，類似一個輕便發射器咧，就會係呢一隻啦。大家聯想到就係橙色呢一隻啦。咁其實望埋去咧。望落去咧，其實都已經有分別㗎啦。咁大細都已經有唔同嘅，咁都爭咗幾遠下㗎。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既然係同聖劍個樣差唔多啦，我哋又攞埋個聖劍出嚟睇下先。咁啊，聖劍發射器啦，傳說佢成日發射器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兩支棍咧係唔可以通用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咧，因為兩粒凸嘅位喺下邊啦。咁而呢一個咧，就係一上一下嘅，望埋去都非常之似樣㗎，把劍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試轉一下呢隻傳說巨神俾大家睇下嘅先。What go？ 呢個就係右回轉。右回轉係攻擊型嘅，佢話係。說明書所講咧，右回轉係一個攻擊型嚟嘅。好，跟住咧就轉佢做左回轉咯喎，而家係左回轉嘅。變咗持久喎。係啊，左回轉係持久型啊！哇，好明顯添喎，仲要係即刻，成隻係持久型嘅。咁啊變咗有兩種玩法啦，咁都幾新穎嘅。咁拎一隻陀螺出去就可以同人哋有兩種打法啦。係啦，可以一隻玩晒啦。好啦。咁啊，啱啱試完晒兩個模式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貼一貼個貼紙先，跟住轉頭翻嚟再打佢。貼完貼紙翻嚟啦。貼完貼紙，雖然個貼紙咧就其實唔係好多粒嘅啫，咁啊添咗少少黃色咁樣啦，咁但係咧都幾靚仔嘅。發射器棒都係貼紙，貼完貼紙好似一支火箭咁啊。咁啊，發射器棒都有啦，咁就十分靚仔啦。其實真係咪紅籌咧？咁啊，大家都估啦，都係啦。咁我哋即管就攞翻暴風巨神出嚟對一對下啦。其實咧，大部分都應該係㗎啦，因為呢度透明，佢又整到透明。啲貼紙係白色、黑色、黃色，呢啲貼紙又係白色、黑色、黃色，乜都似足晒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呢兩邊嘅刀啦，咁同佢呢嚿刀咁又都幾相近嘅。應該都冇人話。係啦，個底個樣子又差唔多啦，又係紅色啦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姑且就當係紅籌啦，咁我哋就都睇翻啦，對比一下啦，咁就相對嚟講都
大隻咗少少嘅神代就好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而家咧我哋就會正式咁攞嚟咧試下打佢啦。Yeah.